即係有件事咧，想問下你哋直播嘅意見。問我直播間嘅人嘅意見啊？係啊，咩事啊？就係咁嘅。咁我識咗個男朋友，嗯，佢咧就係我哋公司嘅一個客戶嚟嘅。好有錢嘅啦，即係。條件都幾好嘅，即係各方面。嗯咁今年咧，我自己年紀又29歲啦。嗯咁佢咁優秀，咁係人都中意噶啦。優秀嗰個人都中意啊？係啊，咁特別係我咁一直都想揾一個成熟穩重嘅男人。個哥哥年紀好大嘅咩？成熟穩重。佢80年噶。80年45歲噶咯喎，29歲做得你阿爺噶咯噃。係啊，係，咁我就係因為呢樣嘢，我先咩咯。嗱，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對於我嚟講啊，姐姐啊，對於我嚟講咧，我38歲，咁佢80年咧，我覺得佢好年輕嘅，係啱我嘅。但係你話你29歲，咁佢45歲，係嘛？29減45等於幾多啊？直播間嘅人，咁你覺得相差得多唔多啊？我減下先，45減去29，16年嘅咯喎，好命嘅話做得你阿爺嘅咯佢之前同我講咧，佢就話佢哋大城市嘅人都係好遲先結婚噶嘛。喎。邊度嘅大城市？喺佛山，佛山大城市啊，大城市做咩啊？即係佢同我開始同我傾嗰時，佢話佢哋都係比較晚婚嘅大城市嘅人，咁我又中意佢咯，咁咪信咗佢咯。晚婚啊，45歲都未結婚係晚婚咯喎，即係其實我自己潛意識入邊都可以接受嘅，即係可以接受。問題佢45歲，佢話俾你知冇結過婚啊？係啊，佢同我講我同你講，如果佢冇結過婚嘅咧，要麼咧佢就點講咧？要麼佢好撚窮嘅。要麼咧佢就唔能夠佢就滴尿嘅，要麼咧佢就嚟瓜釘嘅。咁我就係你覺得佢邊種係？要麼咧佢就係一個騙子。我真係後尾收尾先知道，原來佢係有老婆噶，而且仲有2個女啦已經。其中一個女都已經結咗婚啦，所以我先因為呢樣嘢先上嚟揾你，我真係嗱，其中一個已經結咗婚，個女都結咗婚啦，做埋人哋外父啦。係啊，所以我而家知道之後，我好難受，真係唔知點，即係分手啦，即係覺得係都幾難接受。點難接受啫？好心分手咯！你以前冇拍過拖嘅咩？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冇拍過拖啊！我聽你把聲音。我拍過拖，問題一直嚟即係都冇啱嘅結婚對象咯，即係我識咗佢之後，佢各方面嘅條件都幾好咯。嗱，呢個朋友仔話咧，香港45歲未結過婚嘅係好普通嘅，問題係佢講嘅係佛山，唔係香港啊。即係佢經濟條件方面都幾好，都算即係幾唔錯。即係對我開始即係我同佢交往呢段時間都係幾好，即係好大方嗰種。唔錯，但係佢唔屬於你㗎，你明唔明啊？佢都有老婆噶咯，咁你佢大方都好，佢啲錢都係同佢老婆有共同體嘅，到時候都可以追翻嚟嘅，都有佢老婆一半嘅。所以我就係，其實我同佢真係知道之後，一直就比較少聯絡咯，但係自己心又擺唔低，即係覺得都係中意佢嘅，即係我都覺得，即係我啱好係我中意嘅類型，即係擺唔低自己嘅心，即係條件比較好，佢條件比較好，係再加上外形都係我中意嘅類型。女人都係咁樣嘅，冇強嘅。你覺得呢個男人強大？咁佢後收尾間唔中都會嚟揾我，咁你知噶啦，有啲嘢真係控制唔到嘅。咁有時候佢一嚟一想碰我，咁我自己又拒絕唔到啦。咁跟住就已經又發生咗啦。咁係你自己心甘情願咯。即係要呢啲嘢點講啊？即係我都好想拒絕，但係又本身自己係中意佢嘅，即係，唉。我真唔知點講，就已經成日都後悔咯。即係後尾佢嚟揾我嗰時，又同佢發生咗咩，又後悔咯。一發生完又後悔係咪先啊？後悔嘅時候，佢已經喺你入邊啦。就唔應該同佢咁樣咯。我覺得其實即係道德上唔應該同佢再有咩關係嘛。我都知道，但係佢又間唔中嚟又揾下我，揾下你，咁你又頂唔順啦，又揾下你又頂唔順啦。
係啦，咁收尾就有咗咯，有。嗱，俾人哋舉報我先屌，語言識別唔到，有咗啊？係啊，而家有咗，而家已經有咗成3個幾月啦又。咁你想點啊？你拖到生小朋友定係點樣？本來咧，我同佢講咗，而家有咗。如果佢話，如果係個男仔嘅話，佢就同佢老婆離婚嘅。啊？佢同我講，佢應承咗我，如果係個男仔照出嚟檢查出嚟係個男仔，佢就同佢老婆離婚。啊？係咁，收尾咧，到其實而家3個幾月，2個幾月之前已經做咗檢查，咗驗咗血，已經知道係個男噶啦。但係佢而家都冇離婚，我就覺得佢真係喺度敷衍緊我咯。係咯，喺度敷衍緊我咯。咁其實佢真係喺度敷衍你，因為佢有2個女，或者佢重男輕女，或者佢想要一個仔。係，但係佢又遲遲唔離婚。咁咪就係咯，畫緊個大餅俾你咯。到時候啦，你自己老咯，你又可能心甘情願跟佢咯，因為生咗個仔有牽掛啊嘛。唉，咁呢個時候咧，又有個男仔嚟追我。啊，係啊，咁呢個男仔咧，佢就比我大3歲。咁後生。係佢大我3歲，呢個就係年紀差唔多咯。佢家以前庭條件點啊？唔係幾好吧？佢就係我以前嘅舊同事嚟嘅。咁有冇錢啊？佢嘅條件就麻麻地咯，一個月就1萬蚊左右咯。買咗屋，買咗樓，但係佢都係供嘅，所以就壓力都幾大。咁你認為佢條件好唔好啊？你覺得個人你就係一般咯，因為真係要供嘅，真係供嘅嘢真係唔定，你嘅收入唔穩定嘅，到時候好麻煩噶嘛。多謝阿蘭達。係啊，咁我就自己考慮呢方面嘅，跟住佢又同我表白，佢又翻嚟揾翻我，佢話佢以前一直都中意我嘅。阿梁仔，你復呢個心若移動啊！你繼續講啊！佢又揾翻我同我表白，佢話以前一直都中意我，但係冇同我開口表白。但佢而家始終都係，佢而家去咗第2度地方做嘢，佢而家揾翻我同我表白。佢話佢真係好中意我。表完白之後，你有冇做過一啲兩情相悅嘅行為啊？2個有啊，真係嗰晚同佢食咗宵夜之後，同佢發生咗。你有咗 BB 都同佢發生關係，你唔痛嘅咩？唉，我唔想噶。咁佢而家話好想同我結婚。呢個匿名咪啊，倒數第一咪你好啊。我就係唔知點樣抉擇先問你哋啦。佢而家又想同我結婚，佢話俾彩禮68000禮金。可以啦，68000，你仲想點啊？咁，唉，即係好一般咯，因為好一般啊。係啊。嗱，我同你講，我哋珠江三角洲咧都係呢個價位噶啦。老實講啦，我就唔知廣西啊咁樣咧係咩價位嘅。咁你話你嫁到去新格內蒙古啊西藏嘅話咧，可能貴啲。明啊？咁咧，你覺得我應該係選擇呢個男仔係咪？倒數第一咪。喂。係，你好，講啊，哥哥。你好。你好，你想講佢係咪？係啊，我話你聽呢個女咧，呢個姐姐，你一係咧你就同嗰個有老婆嗰個斷咗，再揾個。你家陣啊，你第日如果你生嗰個仔，生嗰個 BB 落嚟，你人生好痛苦㗎。你仲嫌嗰啲男仔仲會嫌棄，任何個男仔都嫌棄你，認為你呢種人喺真係好似講唔好聽啦，見過男人都中意嘅。你呢啲㗎，好似人哋咁講你楊花水性嘅。係水性楊花啊！係啊，楊花水性。唔係啊，邊度係啊？你哋真係冇誤會喎。其實事實唔係咁樣。唔係誤會啊！你明知個男仔有家庭啊，你仲係黐埋一齊嘅。我係收尾先知道嘅，好冇？我前面邊度知道啊？你後尾知道，你應該明知佢知道我仲要捉埋佢，係佢後尾先俾我發現到嘅，即係佢一直都呃住我㗎。即時同佢斷絕關係，唔同佢有咩拉楞。呢個社會，你唔知道有啲人啊，見過好似同個老婆耐啲時間，好似會膩咗啊！哎唷，自己手上又揾到2蚊啊，成日去呃嗰啲少女啊，無知嘅少女。係啊，
總之你真開頭我係都唔知嘅。如果佢知道佢係有老婆有仔女，我係唔會。但係後尾你知道咗啊嘛，後尾你知道咗，但係佢又話點解你仲佢又答應我斷唔到咧？同佢老婆會離婚啊嘛，咁呢樣先又係重點啊。咁你覺得咧，佢離唔離得起啊？啊？佢離唔離得起啫？佢乜嘢都冇啊！你諗下喎，啊佢要分一，佢老婆一大橛呢個噶喎。抉擇權唔喺我手上喎，係咪啊？咁而家係咪咁樣先？係，但係你而家已經知道咗佢呢個狀況啦，佢係唔願意嚟嘅，佢一直拖嘅，呢個就係一個愛情嘅陷阱嚟嘅啫，倒數大係咪？但係你陀住個 BB 同人哋第二個人去打夠針，呢個就係你自己嘅決定嚟㗎嘛，姐姐。係你而家叫做無縫銜接，只可以講話係嗰晚飲多咗，我真係有啲咩嘅，就係有啲懵閉，真係嗰晚飲多咗。你一陣會俾阿陽光男係懟死你係咁樣。而家嘅心情真係好差噶啦，真係唔知點一頭諗住嗰邊，一頭諗住呢邊。你肯定唔止一次噶啦，你同呢個男仔咯，已經正式開始緊噶啦，因為你喺度咧。你喺度咧，你肯定係要有個保障啊個小朋友。咁啊小朋友你到底要唔要？你講。而家佢就話，如果係男仔同我離婚，但係佢次次唔嚟，咁我而家就唔知好糾結咯。而家你唔得用呢樣嘢，因為我而家揸架車。其實你係呢個男仔係你個水泡，但係我同你講話，自古咧呢啲咁樣欺騙咧會出人命噶喎。其實係佢拖住個，如果佢俾我一句，即係。點講啊？俾我一句說話，我都即刻咩咯？即刻去。佢梗係拖你啦！佢到時候兩邊走噶啦，你願唔願意同人哋分享老公啊？梗唔願意啦，唔願意嘅。一句說話你就聽，人哋依家嘅社會啊，簽合同有啲人都毀合同啦。就係咯，幾多人啊？幾多啲渣女啊？幾多啲渣男啊？我即係咁樣嘅，因為我而家揸嘅車係佢嘅，我而家住嘅屋都係佢幫我租嘅。係咯，租咯。跟住咧，佢又轉咗廿萬俾我，即係俾我安心，即係安撫我咯，當係咯。安撫你猶豫不決啦，但係你又上當啊！你如果係生個仔，你幫佢生個女咧，佢就一腳踢你啊！唔知踢幾遠你啊！但係你再想揾個男朋友，咁就難啊！係啊！而家大把人有車，大把人有樓，我話俾你知。我係唔會同佢有呢個 BB 嘅。呢成件事係佢嘅問題，唔係我嘅問題啊！係佢拖住我，呃我。你自己冇果斷啲，人哋呃你，明知呃你，你仲上當，上一次、二次都係咁啊！有冇搞錯？好嘢，哥哥。你幾大啊？今年姐姐29啦。我可能真係考慮嘅係佢嘅經濟問題咯，佢真係條件比較好咧，可以俾到我無憂嘅生活。我講唔好聽，你29歲啊，唔係18、22啲啊，明冇？所以就係先會考慮經濟方面咯。玩唔起啊你！經濟方面，財富，一個女人個財富要靠自己雙手拼搏嘅，我話你知，靠男人靠唔住嘅。唔係呢樣啊，姐姐，我想問你，我想同你講一樣嘢嚇。假如你生出嚟係個女嘅，點辦？因為你而家驗要嘅唔係100%嘅，唔係100%。而家驗血100%㗎，呢個邊個講唔係100%？99%。99%有零。你先3個月，點嚟99%啊，姐姐？唔係啊，佢去香港驗嘅，應該係。啊，而家基本上可以講100%去香港驗。如果我講俾你聽，0.1%係個女點辦？生出嚟邊個都唔敢肯定，同你照嗰個醫生都唔敢話俾人99%係。有啲人驗咗2次都話係仔嘅，生出嚟咪又係女。我就想講咧，我朋友就係咁啦。呢樣千祈唔好亂信。但係生出嚟好短啲。而家我就問你，如果係生出嚟係女，邊個唔敢講絕對嚇？如果真係女，你點辦？因為呢個唔使啦，佢咁大肯定嘅話，係咪？你睇報告。但係醫生同我講，確實係仔啊嘛，呢樣嘢冇可能我同佢講。有可能係女啊，又同佢講啊？驗係驗，我冇話佢你，報告係正確，但係結果唔一定，有0.1嘅機會都唔係。姐姐，而家我同你講就係，假如果係個女，佢一定唔會要你；就算係個仔，佢亦都唔會要你留仔留，唔要乸，你知唔知，姐姐？呢個準唔準咧就唔糾結呢個問題啦。問題就係呢個男人佢擺明咧就係要隻仔嘅啫。咁佢個最大嘅可能咧就兩邊走，佢唔會同佢老婆拜拜。絕對唔會。因為所以我就係覺得佢唔會同我老婆離婚咯。而家都講咗
我知道之後就同我老闆離婚嘅，但係佢一直都姐姐，我講一個現實，即係我自己身邊個朋友，即係個同學，以前嗰啲同學啊，即係初中嗰啲同學，佢就係做咗嗰啲，就同你一樣嘅，咁結咗就生咗個女，咁佢得到嘅係咩？我講你之後，佢得到一層樓、一部車，就係咁多，啊，冇啦。咁啊，後邊可唔可以勾佬啊？如果得個一層樓，因為佢長期唔喺度嘅，佢拜山咧，佢會翻你可去。以勾佬，你可以勾佬，但係唔好俾呢個男人知，咁覺得咁如果俾佢知道有咩後果啊？收翻，佢講到明㗎。全部咁我點解啊？我守生寡喎，我唔制嘅喎，我又咁後意思就生。係你要勾，你可以勾，你冇俾佢知，但係咧佢就依然佢即係每個月其實佢都有少少嗰啲細路仔嗰啲撫養費嘅都有俾。咁你有咩意義先？你29歲，你可以揾一個好聽你自己話佢嘅意嘅。思就係你好好地就同我湊大個女咯，就咁簡單，冇噶啦。唉，我而家都好亂啊！你揾一個可以對自己好嘅，聽晒你話嘅，有屋嘅，喺邊度冇啊？兩公婆一齊供，再唔得嘅，人哋有嘅大把啦。呢啲後生哥，你使乜要貪人哋呢啲嘢啫？但係如果你選擇後邊呢個嘅話咧，你就要同後邊嗰個講，你已經係陀住一個噶啦，你要同人哋講清楚。如果假如我同佢選擇佢，我肯定要講嘅。但係問題我而家就未決定得到啊！我而家又坐住。你講真，你都係有啲貪慕虛榮嗰種人。唔係有啲，係真係有。你如果係你咪有個男仔咪中意你啦，你就一腳印過去，你又跟個男仔，人哋又單身嘅做咩？我前邊兩個仔仔個家庭啊，仲乜都唔使諗啊，兩個努力就就係啦。你聽下我啊，醫生你講我哋驗乜鬼啊？我亦都係即係呢個姐姐咁，因為我前邊兩個係仔仔啦嘛，我想生個女女，我就去香港驗咗，結果係個女，佢話係個仔仔嘅，結果個答案啊，我當時好大壓力係啊，因為我前邊兩個係仔啦嘛，後面生個女啦嘛，想話佢又係話仔啦嘛，咁結果係仔定女啊？個女係23年出世㗎。咩出錯？你好。呢個我唔係好清楚啊，對於呢個。我就冇見過話，如果係仔生個女嘅啦，我未聽講過呢樣事嘅，呢回事啊，都係驗咗，都係基本上可以即係100%準嘅而家。佢係話99%。而家就呢邊啲醫院嘅指標超就話有可能我搞錯啫，嗰邊而家冇呢回事啊，冇聽講過。佢係話99%。多的是唔係全部嘅姐姐。我都話而家唔係我嘅咩喎，係佢又答應咗我離婚嘅，而家佢唔離。我都同你講咗啦，簽合同都冇用啦，呢啲嘢答應。跟住要仔唔要乸嘅，如果生仔，你接受得到呢個？要仔唔要啦，好啦，我要落去啦。你聽唔聽到啊？嗱，呢個朋友仔就話護士啦，邊個教授話俾你知100%嘅，肯定係昆人噶啦，姐姐，你唔使講呢啲嘢啦，你只係信個結果嘅啫。你問咗，你而家咁肯定係因為你好渴望同呢個中年嘅老男人喺埋一齊。我都話啦，第一佢經濟條件好，第二我真係中意佢嘅，我覺得佢真係，但係即係佢雖然話45歲，但我睇起嚟都係好年輕嗰種，真係。你嗰度好嘈啊！邊個嚟嘅？邊個咁嘈啊？唔係我話。亦都唔係我喺屋企。係咪你平常心？我試下。本來我自己一直都係中意成熟啲嘅男人嘅，我覺得比較有安全感。成熟嘅大把有離婚嘅啦，離異嘅啦，你可以揾個成熟嘅第二個噶嘛，只係第二個咧冇有錢啫，係咪？咁梗係啦，咁而家生活而家即係社會邊樣唔使錢啊？咁肯定都係睇錢㗎。我呢樣都冇錯啊，我覺得。你係冇錯，你錯就錯在人哋有家庭，你明唔明啫？人哋唔願意放棄嗰頭家庭，你而家係後來居上。呢個世界好多有我而家點樣咧？我而家問都唔使問佢，直接佢落咗佢啊！死性陽分。即係我又唔同佢講啦，我直接去，即係偷偷佢落咗佢係咪咁啊？唉，你同佢講明啦，你同佢講明啦，我俾1個星期時間你，如果你做乜嘢嘅，啊，好頭痛。唔頭痛嘅姐姐唔頭痛㗎，好明顯㗎啦，擺住喺度。你唔明㗎啦，咁始終有感情㗎嘛，咁呢啲你話唔係話真係，唔係我咩咩啊？即係一件電腦一件生呢個唔係話感唔感情問題咧，每個人都有個價。人哋話我都夠成熟啦，我成60㗎咯，佢咁講㗎。
你想你嫁一個好愛你嘅男人，好在乎你嘅男人，係只係你一個擁有嘅男人，定還是你去嫁一個係同人分享嘅男人，但係佢並不那麼愛你嘅男人，你自己認為得啦嚇，姐姐任得你揀就兩個啦。我始終覺得，如果你遇到一個自己中意嘅人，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咯。姐姐，你好啊，金雞哥，你結婚未啊？金雞哥梗係結咗啦，結咗啦而。且當真係佢呃我，又唔係話我專登知道佢有家庭，仲覆埋佢。咁你後尾你係知三當三啊嘛，姐姐。喂，我幫下你啊，我幫下你個解決呢個問題啊。其實個問題好容易解決咋，你諗都諗到啦。你呢個男人有已經結咗婚，我想問下你又已經袋咗20萬，已經有部車喺度，嗱聲走啦。如果話俾你聽，人哋個老婆發現到嘅時候，你乜都冇啊，話俾你聽。呢個其一，其二，我係想講，我都唔覺得你咁中意呢個男人啫。你可以同呢個男人一齊嘅時候，呢個老男人一齊嘅時候，你可以同第二個男人可以講埋一齊。唔好咁人哋，唔好講咁樣講人哋咩老男人啫。而家40零歲真係都幾後生嘅，冇唔係。係後生，但係對於你嚟講咧就大個噶啦，你明唔明啊？你先至29歲，就好似二玲咁大咋？你問下二玲願唔願意啊？但係你16年啦，我都話成熟嘅男人啦。我覺得呢樣唔係問題喎。喂，我今日我想問下你啦，你講到你自己咁中意呢個成熟男人，點解你可以同第二個嗰陣時抬住個肚，你又可以同人哋我係嬲佢呃我咯，仲使講？即係佢一欺騙我咯，我覺得佢呃我，佢結咗婚有老婆嘅。咁既然呃咗你啦，咪算鳩柒數咯，走啦，姐姐。你都唔明嘅？你而家個決定係揀邊個啊嘛？係咪啊，呢位小姐？其實我都想就咁算嘅，但係佢令嗰個男仔大我3歲嘅，佢條件又一般般，麻麻地，即係咁啊死啊！所以就我想問下，除咗第二個之外，冇第三個嘅咩？你而家先29歲㗎，係咪啊？你諗下，如果你同呢個成熟嘅男人一齊，如果容乜易俾人哋個老婆發現嘅時候，你真係渣都冇啊，乜都冇啊！你又搞咁多麻煩嘢出嚟，你自己諗下啦，諗都諗到啦，係咪啊？第二個你揀唔揀呢個隨得你。你而家先29歲，你仲有第3、第4、第5，去到第17個都有，係咪啊？有排揀啦。咁你問我嘅肚裏邊個 BB 係點樣嘅，你自己諗啦。呢個咪決定咯，係咪啊？我想問下呢位姐姐仔，你諗都諗到啦個情況。如果你繼續 keep 住等呢個男人嘅話，你諗下容後嘅，如果人哋個老婆發現到嘅時候，你所謂嗰20萬又好，你架車又好，你間屋又好，我話俾你乜都冇啊！如果我而家打咗個 BB，我真係我驚佢又怪我，人哋揾我。我想問下你咧，1萬蚊個月都一般般嘅，點樣先可以入得到你眼咧？睇下我直播間有冇啱嘅，你有冇啲1000萬一個月嗰左右嘅咧？如果我話男人，我實娶你嘅，因為我幾個億身家嘅。 40幾歲個樣係依家好多人都係好可以，但係過多2年個個都可能滴尿噶啦，姐姐。其實我覺得唔係個歲數問題啊，係人哋有老婆嘅問題啊，呢個係重點啊。嗱，我插句講句啊，姐姐呢名姐姐，因為我有個閨蜜咧，就好似你咁嘅，之前就識咗個男嘅，又係大佢10幾年、十年8年，跟住原先佢又係唔知佢有老婆，後尾知道個老婆。 佢亦都係話，佢如果係陀到呢個係仔嘅話咧，佢就會同佢老婆離婚，同佢結婚。當時佢家公，即係佢嗰個男嘅老豆，都認同，因為佢係生咗個女，生咗2個女又係啊，佢又冇仔。咁當佢連佢個老豆啊，個男嘅老豆都應承話係到時以後佢。 陀到個男仔嘅咧，就即刻同佢俾佢同前妻離婚，就娶佢入門口。但係到結局到今時今日都未娶。我同你講，咁即係佢後尾嗰個女嘅我個閨蜜仲要自己養個仔，問嗰個男嘅攞撫養費，攞咗3年，後尾就唔俾啦。佢將所有嘅財產都轉移晒啦。咁啊，仲加衰係咁，真係。 係啊，你冇以為你以為啊佢咩？你睇到你成日依家眼前就係一個錢，乜嘢都冇睇到。真正一個男人係愛你，如果佢話係離婚嘅，即離啦。因為當時我亦都勸過我個閨蜜㗎，
我話你唔好，佢唔同佢老婆離婚嘅，你就冇要呢個 BB，你就打咗佢，你就冇要。佢唔信我講嘛，唔信我講到今時今日都係佢自己撫養啊。咁你撫養嘅話，你咪做咗一個單親媽媽咯。就算你同佢喺埋一齊，係咪？咁佢唔同佢先生，即係太太離婚嘅話，咁你係暗地裏嘅喎。咁你29歲，佢唔能夠成日陪你嘅喎。而且佢40幾歲，佢過多2年咧，佢就滴尿嘅喎。佢兩邊走，佢邊頂得順啊？好容易釘雞密實嘅，釘雞密實咗啦，嗰啲遺產俾晒佢老婆啦，你有乜柒啊？柒都冇條。唉，咁我知啦，咁我再約佢傾傾咯，即係睇下我，即係我都想有個結果，我真係好煩。梗係實煩咩啊？你咪約上嚟傾啊，定係自己傾啊？諗都諗我自己傾啦，到啦。自己傾啦。咁你自己傾就算數咯，你可以約埋上嚟傾下㗎，係咪先？我想講咧，呢位姐姐，其實男人咧一貫嘅做法嚟㗎，一貫嘅大話都係咁樣講㗎啦。咁我約佢上嚟傾，咁可唔可以啊？而家仲阻唔阻你啊，小燕姐姐？早啊！而家你第日先啊，夜啦。咁第日先咯。咁而家11點。啊，你第日啦，你第日你可以約佢上嚟傾傾㗎。你等啲人咧手撕佢嘅真面目啊！我第日再約佢上嚟傾下，睇下問我當面，即係咁多嘢問佢，睇下點。咁多人啊！啦，我話俾你知，呢個男嘅100%都唔會儲你啊！要儲你早都一驗到即刻就同個老婆離婚啦！你睇下聽朝早睇下得唔得閒咯？因為我而家唔得啦，我下午我係唔開播噶啦。好嘅，咁睇下聽日咯嚇。咁係咁先啦嚇，拜拜啦。咁拜拜。